我呢度排骨400克，準備醃鹹佢，聽日滾一個鹹排骨苦瓜湯。排骨唔需要洗，用廚房紙咧輕輕印下佢，等佢更加乾身。落大約1湯匙嘅粗鹽，咁我哋捽勻佢，盡量令到每一粒排骨咧都好平均地黐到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呢個排骨咧我就醃咗佢1晚，最少咧要醃佢8個鐘，如果唔係唔夠鹹嘅。我今日咧就愛嚟煮一個咧鹹排骨苦瓜湯。咁呢個湯咧就下火燒脂啦，同埋清熱解毒嘅，好有好處嘅。煮呢個湯嘅排骨咧係唔需要出水，咁如果你覺得佢鹹咧，可以浸佢一陣嘅，洗乾淨就得㗎啦。水滾之後咧，就落一片薑，落呢個排骨。呢個排骨咧，我就唔中意煮佢好耐嘅。如果你中意煲老火湯啊，嗰啲煲1、2個鐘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就會煲佢45分鐘。水滾之後咧，煲5分鐘，然後轉小火煲40分鐘。如果呢個苦瓜你中意好腍嘅，你可以同埋啲排骨一齊煲。但係我就唔中意咁腍，我會最後10分鐘先落嘅。呢個湯咧，我就煲咗佢35分鐘，咁我落埋啲苦瓜，再煲多10分鐘。試一試味，呢個排骨咧佢本身鹹嘅，咁如果夠味咧就唔使加鹽㗎喇。